大祭司嘅祈禱。嗱，我想問下大家，你頭先聽呢段讀經嘅時候，有咩字一直重複喺你嘅耳仔出？合重複嘅二為一，重複。合二為一，合二為一。合二為一，仲有合二為一。我在父裏面，我們也在父裏面。啊，在父裏面。父愛我，也愛你。榮耀。榮耀。在你嘅榮耀裏，我有榮耀你。榮耀。嗱，對我嚟講有一個字一直出現嘅就係他們。他們一直係他們。我哋好難想像喺苦難十字架嘅苦難就擺喺面前，耶穌嘅祈禱係為了他們，為了佢嘅門徒，而且第20節話佢唔單止為佢嘅門徒嚟祈禱，仲為嗰啲因我門徒嘅説話信嘅人嚟祈禱。換句説話講，耶穌嘅祈禱入邊唔係單單為着佢11個門徒嚟祈禱，仲係為着教會嚟祈禱，為着歷世歷代因着使徒嘅説話而信靠耶穌基督嘅，亦即係我哋啦嚟祈禱。所以今日我想用一啲嘅時間同大家嚟到約翰福音17章嚟思考我哋最尾嘅一個題目。我哋已經嚟到最尾一堂啦。嗱，你仲記唔記得啦？我哋講過所謂加爾文5搖義Calvin 5-point Calvinism， 即係 5-point Calvinism， 加爾文嘅5個搖義。第一個係乜嘢？亦都係稱為恩典嘅教義 ，the doctrine of grace。恩典嘅教義，成個我哋由第一堂到而家都係講緊關於救恩呢方面嘅事。我再講一擺，呢個唔係話俾我哋聽，加爾文所有嘅教導就係呢個，就係呢5點，唔係啊。但係關於救恩，關於我哋點樣得救，關於耶穌基督嘅福音呢5點就可以呈現加爾文嘅一個好重要嘅教導。嗱，第一堂我哋講到全然墮落，佢同我哋救恩有咩關係咧？嗱，全然墮落話俾我哋知救恩嘅必要性。點解每個人需要救恩？係因為我哋全然墮落。點解救恩咁重要？係因為我哋全然墮落。如果冇救恩，如果冇救贖，冇呢個福音嘅話，我哋都要滅亡，我哋都要死喺我哋嘅罪惡過犯當中。所以呢個係全然墮落。第二，無條件嘅揀選，無條件嘅揀選話俾我哋聽，救恩嘅起點，救恩嘅開始係由上帝嘅揀選開始㗎。如果上帝冇揀選，就冇人可以為自己選擇上帝。之所以係無條件，唔係因為上帝睇我哋，或者講上帝攞晒啲條件話你簽差啦，邊個都可以嚟。唔係，無條件嘅意思係因為所有嘅條件由耶穌嚟附上，耶穌俾晒錢啦，你嚟啦。唔係，所以你係無條件嚟，但係個條唔代表福音係唔需要條件嘅，係耶穌俾咗。第三，我哋話到有限嘅救贖係確保我哋救恩嘅有效性。之所以有效係因為我哋睇到耶穌係清楚知道佢為邊個死，為邊個復活㗎。佢係清楚為咗佢自己嘅選民而死㗎。所以耶穌喺十字架嘅救贖，或者喺十字架嘅福音，唔係單單俾我哋一個得救嘅機會啫，佢係確保話俾我哋聽，耶穌嘅死同復活係對我哋一定有效噶。咁尋晚夜我哋講到不可抗拒嘅恩典，提醒我哋喺呢個救恩嘅事情上咧，上帝不斷嘅向我哋施恩。上帝唔係話救咗我哋一擺，跟住就耍手唔理我哋。上帝亦都唔係話向我哋
講咗一擺你唔聽，咁就你嘅事。我哋睇到上帝嘅恩典係持續不斷、源源不絕嘅，用佢嘅恩典嚟捉住我哋。透過佢嘅説話，透過聖靈嘅工作，不斷喺我哋心入邊作出挽回呢個呼召更新嘅工作。嗱，所以到而家為止，我希望你睇到我哋嘅救恩，一方面上帝，一方面點樣講？我盼望我哋而家可以睇到我哋嘅救恩唔係簡單，所謂一次得救永遠得救，唔係簡單話你信耶穌就一定上天堂啊，唔係咁樣簡單嘅講。我哋睇到或者係咁講，如果我哋嘅救恩嚇淨係好簡單嘅，你信耶穌啦就一定上天堂，咁樣我哋使乜上帝持續不斷嘅恩典嚟堅固我哋信心咧？你睇到個邏輯冇？我哋做咩需要咁多恩典咧？即係我一擺恩典咪好咯，係咪？喺一擺上帝嗰度話感動我哋講，哦，我信耶穌，咁接落嚟唔使理啦，還掂到最尾一次信耶穌就會永遠得救啦嘛。中間使乜有咁多恩典啫？你死你嘅事啦！你明白我意思冇？但係點解上帝要持續不斷嘅將恩典俾我哋咧？就係因為救恩唔係簡單話一次得救永遠得救，唔係你而家睇呢個似咩？我應該咁咩形狀？圓形咯，一次得救永遠得救咯。但係救恩唔係得一個平面嘅啫，唔係一個圓圈嘅啫。救恩係一碌啊！呢個叫做救恩。我哋得到嘅救恩唔係一個圓圈啫啊！我哋得到嘅救恩係成部啊，全部啊！你明白我意思冇？如果你講我信耶穌一次得救永遠得救，咁我就係需要一擺上帝幫我畫圓圈啫。跟住啦，你唔使噶啦，因為你攞張紙咪得咯，你明唔明冇？但係聖經話嘅救恩係全部啊，成個人生啊，成個生命啊，所以上帝嘅恩典要持續不斷嘅加添喺我哋呢度，直到我哋行到最尾啊，直到我哋完成上帝所做嘅一切。不過我哋有確定係上帝既然開始咗第一個圈，咁佢就會完成成個圈啦，你明唔明？我哋而家唔係講你要信耶穌，跟住拉尾自己行啊，唔係。我哋信耶穌，上帝稱我哋為義，我哋得到呢個圈啦。但係喺呢個圈入邊，上帝持續不斷嘅將恩典賜俾我哋，讓我哋喺呢個圈入邊得到保守，繼續行落去，直到最尾。見到主嘅人，呢個就係今日我哋要講嘅啦。聖徒嘅堅忍啊，所以我哋亦都可以用另外一個字嚟表達。呢個圈叫稱義。我信耶穌，上帝將我嘅罪全部歸喺耶穌嘅身上，耶穌將佢嘅義歸喺我身上。上帝睇我係點樣？我成日中意咁樣。上帝如果咁睇你，惡人、罪人、滅亡嘅人，不過佢係帶上耶穌啊，唔係好人，我女、我仔、我仔女，你明冇？冇耶穌，惡人、罪人、得罪我嘅人、反叛嘅人、滅亡嘅人、魔鬼嘅後代，明啊？我帶上耶穌，我個女、仔女，你明冇？上帝喺耶穌基督裏接受我哋成為佢兒女啊！冇耶穌，死硬。我哋係死硬；有耶穌，我哋就領受上帝恩典。所以我哋信主嘅時候，我哋已經係上帝嘅兒女。但係
我哋基督徒人生仲有一個部分叫做成聖。喺呢個成聖入邊，我哋唔係要靠自己得救，我哋而係靠恩典活出我哋呢個作為神兒女嘅呢個身份。所以呢個就係我哋所謂講到聖徒堅忍嘅呢個部分。嗱，首先邊個係聖徒啊？邊個係聖徒啊？邊個有資格做聖徒啊？信主嘅。你係聖徒咩？你唔係聖徒嚇？伸懶腰啫你係咪聖徒啊？又係又伸懶腰，邊個係聖徒啊？你本來你睇冇人舉手，你想伸懶？本來你係想舉手嘅，冇人舉喎，睇蛇。邊個係聖徒？一齊舉啊！1、2、3啦！你真係聖徒啊？你好好咩？唔好，好，咁你有資格做聖徒咩？冇資格。咩叫聖徒啊？你係唔好嘅聖徒啊？唔好嘅聖徒，你敢講你自己係聖徒啊？實習嘅聖徒，做惡嘅聖徒，有咁嘅事咩？高興做變聖徒。高興做變聖徒。啊！嗱，我先同你講，邊個係聖徒咧？凡係蒙耶穌基督寶血所灑嘅人，凡係罪由耶穌基督擔當嘅人，凡係披上耶穌基督義袍被神稱為義嘅人，全部記就係聖徒。我可以舉手㗎啦，全部舉手。唔需要伸懶腰啦，冇錯，係我哋係聖徒，嗯唔係因為我哋做咗咩好事，唔係因為我哋做咗咩偉大嘅聖潔嘅事至可以做聖徒，係因為耶穌潔淨咗我哋成為聖徒。嗱，呢個聖徒嘅身份唔係靠我哋自己嘅功勞賺取嘅，亦唔係靠我哋嘅行為得到嘅，係靠我哋嘅信心。我哋接著信心與基督聯合，就因為我與基督聯合，所以佢嘅聖潔成為我嘅聖潔。嗱，咩叫與基督聯合啊？由另外一個字啊，同耶穌黐埋一齊，即係咩意思啊？你同耶穌黐埋一齊未啊？黐咗一齊啦。咩意思啊？有時黐，有時冇。有時冇黐啊。咁即係點啊？咁有時你係聖徒，有時唔係聖徒。即係有時稱義，有時即係上帝係咁，有時睇你係咁樣嘅。哇，做惡，我黐埋一齊啊咁。受咗耶穌，我哋咪黐埋一齊。接受咗耶穌，我哋就黐埋一齊。嗱，黐埋一齊，我成日會用一個，我今日冇帶嚟。用 sticker， 我哋就好似一粒一粒嘅 sticker 黐喺耶穌身上，係咪？你黐喺耶穌身上，耶穌喺邊度，你咪喺邊度咯。聖經係咪咁講？聖經話而家我哋坐喺天上，做咩係咩？我坐喺天上，我坐喺 hotel 啊，邊度有坐喺天上？尋日有個人話：你住邊度啊？我住12樓啊，我住8樓，係咯，我靠近天上。天上嗰啲啊，12樓高啲啊。嗱，與耶穌聯合嘅意思就係、我哋好似一張 sticker 黐喺耶穌嗰度，所以耶穌嘅聖潔就成為我哋嘅聖潔，係咪？耶穌嘅聖潔就會喺我哋，所以我哋成日講我哋有耶穌嘅生命喺入邊，耶穌嘅聖潔就喺我哋嘅生命入邊。咁我哋嘅身份而家，我哋嘅身份既然係聖潔嘅身份，咁就會透過我哋嘅生活表明出嚟㗎。就好似耶穌話過，好樹會結出好果子㗎，係咪？你入邊係邊個，你就會活出嚟㗎，呃唔到人㗎，係嘛？我係個福建人，如果你同我活得耐啲，我哋去食嘢，你就知道㗎啦，呃唔到人㗎。我食麵唔食白白㗎。我一定食黑黑㗎，你知唔知好？啊，我食豬腳一定有黑嘅，你唔好同我講白嘅豬腳，我唔食㗎。福建人啊嘛，
係嘛？你養隻狗，無論你點樣喵，佢見到人都係哇。人點樣，你嘅活出嚟就係點樣。所以一個聖徒就會有一個聖潔嘅生活，呢個係必然㗎。但係而家我哋嘅問題係，我係聖徒，我有呢個身份，但係我冇呢個生活喎，我冇呢個聖潔嘅生活喎，或者講我有時聖潔，有時唔聖潔喎。係咪意思話我有時同耶穌黐埋一齊，有時唔同耶穌黐埋一齊，係咪咁啊？唔係，親愛弟兄姊妹，唔係。聖經話，當我哋越同耶穌黐埋一齊，仲記得冇？耶穌話：凡到我呢度嚟嘅，我一個都唔丟棄啦嘛。佢唔會話因為話你做得唔好啊，搣落嚟先，由去邊皮，等你好咗先攞翻嚟黐。唔係㗎，我哋黐埋同耶穌聯合之後，就唔會再分開㗎啦。甩咗耶穌要插翻一齊。你唔會甩㗎，俾甩啊！唔俾甩㗎，傳教唔會甩㗎。我哋而家我哋可以咁講，聖潔開唔聖潔嘅時候點咧？我哋唔聖潔，唔係因為耶穌將個 sticker 搣落嚟掉低，我哋仲係同耶穌有關係㗎。但係我哋嘅經歷唔同啦。你同耶穌黐埋一齊嘅時候，當我哋聖潔、我哋順服嘅時候，你會感覺我同耶穌好親㗎，啱冇？但係當我唔聽話，我違背嘅時候，我覺得同耶穌好遠㗎。但係個關係係冇斷㗎，就好似喺屋企啦，係咪？你嘅仔聽你説話嘅時候，你嗰個乖仔，即係抱到實實啦，啱冇？你嘅經歷感覺好親近啦。但係如果你個仔唔聽話咧，掉去一邊，佢係仲係咪你個仔啊？係仲係你個仔，個關係有變冇？冇但係個經歷變咗，啱冇？你心痛啊！嗱，我哋同耶穌嘅關係就係咁啦。所以而家我哋可以咁講，我哋係處喺一種身份被稱義，但係生活成聖仲有一段距離嘅聖徒。我哋算作 WIP， 你知咩嘅 work in progress， 即係仲係喺呢個成聖嘅過程，仲係喺呢個雕塑嘅過程，仲係喺呢個要塑造成為完美產品嘅呢個過程。我哋就好似工廠入邊嘅嗰種每一個，係咪？你仲未打包好啊？仲未出廠？仲未出廠啊？仲喺呢個過程。所以呢個我哋叫做成聖。嗱，換句説話，我哋已經入邊有一個聖潔嘅身份，我哋有耶穌嘅生命。嗱，有耶穌嘅生命以為即係咩意思啊？即係耶穌住喺我哋入邊啦。咁一個人佢有思想、有情感、有行動，啱冇？嗯。咁既然耶穌住喺我哋入邊，即係耶穌嘅思想、耶穌嘅感情、感受同埋耶穌嘅行動都會喺我哋入邊啦。嗯。咁喺成聖嘅過程，我哋就需要讓我哋嘅思想、我哋嘅情感、我哋嘅行為同耶穌嘅思想、耶穌嘅感情、耶穌嘅行為越嚟越相近，越嚟越似。呢個就係我哋要做嘅嘢啦。喺成聖嘅過程，呢個就係我簡單講成聖嘅意思。點解我哋要追求聖潔？係因為我哋知道耶穌嘅思想、耶穌嘅感情同埋耶穌嘅行動，耶穌成個人已經住喺我哋入邊。所以我哋要將我哋嘅思想點樣諗嘢、點樣感受、點樣愛、點樣恨、點樣分別，仲有點樣做，同耶穌越嚟越似。呢個我哋成日講叫做效法耶穌，啱冇？嗯。所以聖經成日話俾我哋聽，呢種成聖
唔係一直處喺被動，而係主動啊！咩意思咧？即係成聖唔係一直坐喺嗰度睇等上帝點樣改我咯，我都唔知㗎。即係上帝點樣改咪點樣改咯？唔係㗎，聖經成日話俾我哋聽，喺成聖嘅過程係我哋信徒去主動追求㗎，係因為我哋愛耶穌，我哋深深俾耶穌吸引。耶穌點諗嘢，我就想點諗嘢。我想用耶穌嘅方法，唔係，我想用耶穌嘅眼光去睇嘢。我唔希望繼續用我自己嘅方法，用我自己嘅諗法去明白一啲嘢，去睇一啲嘢。我睇到我老公嘅時候，我唔希望再用我自己嘅角度去睇佢死佬。我要用耶穌嘅方法，我要用耶穌嘅眼光。耶穌話呢個係我嘅仔。我曾經聽過一篇講到夫妻嘅時候，我好感動。一個牧師佢話：你做丈夫嘅點可以唔愛你嘅妻子咧？你要記住，上帝將佢嘅女嫁俾你。上帝將佢嘅女嫁俾你啊！我哋唔會咁諗我哋老婆㗎，係嘛？人係會諗。如果唔係我娶你啊，冇人娶你啊！呢個係我哋嘅諗法啊，啱冇？你估你咩新鮮蘿蔔皮啊？你明白我？唔係我娶你啊！呢個世界邊有咁樣又忍得住你啊？啱啊！呢個係人嘅諗法啦，所以我哋信咗耶穌，我哋唔愛，我哋心入邊啦，其實唔愛再用咁嘅方法去對待對方啦，因為唔係我唔愛，係我好攰啊！如果我一直咁用咁嘅方法、咁嘅眼光嚟睇我老公嘅話，我會好攰㗎，我會好辛苦㗎，因為咁樣嘅做法同嗰個活喺我入邊耶穌嘅呢個生命係格格不入㗎，啱冇？所以我要改，所以呢種嘅渴望，呢種就係聖經所話嘅主動，我哋要成聖，我哋要更新，我哋要改變。所以腓立比書第2章12到13節咁話：這樣睇嚟，我親愛嘅弟兄，你們既然常順服的，不但我在你們那裏，就係我如今不在你們那裏，更是順服，就當恐懼戰兢，作成你哋得救嘅功夫。睇到冇？你要作成你得救嘅功夫，你要努力。但係即刻嘅13節，保羅就話：因為你哋立志行事都係神喺你們心裏運行，為要成就他的美意。所以我哋睇到喺成聖嘅部分呢，第一方面我哋要主動作成我哋得救嘅功夫。但係另外一方面，我哋立志行事係因為上帝喺我哋心入邊運行噶，所以我哋睇到喺我哋成聖嘅呢個過程入邊咧，我哋唔係同上帝合作，我哋而係我哋做我哋嘅部分，但係上帝會加添力量俾我哋。每一個基督徒嘅生活都係咁啊！我哋一方面我哋要努力去抵抗世界嘅誘惑，我哋要主動悔改，唔愛再做以前做唔啱嘅事，啱冇？我哋要主動啊！你唔好坐喺度，上帝都冇感動我改，上帝都冇感動我同你講我愛你，唔得㗎，你要主動講㗎。但係同時，聖經話：我哋做嘅時候唔係靠我哋自己嘅，係上帝俾我哋能力，聖靈俾我哋能力去做嘅。之所以話聖徒嘅堅忍，係在於因為我哋完全嘅與耶穌聯合，並且從耶穌基督嘅身上吸取一切嘅恩典同埋能力，去努力堅守，使自己活喺聖潔當中。
所以呢個叫做聖徒嘅堅忍。所以邊個要忍？邊個要堅忍？邊個要堅持？邊個？我哋。 The saints The saints. Oh, when the saints go marching in. Okay. 聖徒我哋要堅忍，但係我哋堅忍唔係，我哋堅忍係，哇！因為耶穌嘅生命正在喺我嘅生命當中發芽生長，開始見得到耶穌改變我嘅嗰個精彩嘅地方，係咪？係因為我先了解我係全然墮落。哇！耶穌開始改變我啦！哇！以前我忍唔到佢㗎，3句我就鬧粗口㗎啦。哇！而家唔係啊，佢鬧咗我30句我都唔還口㗎。你會哇！我有改變啦！哇！我有唔同啦。但係而家我哋講到堅忍嘅時候，有另外一個問題就會出現㗎啦。咁到底喺呢個堅忍，我哋要有幾多嘅決心啊？到底我哋要有幾多嘅熱心啊？到底我堅忍嘅時候，係咪真係靠我自己做成㗎啦？邊個可以保證我可以堅忍到底呢？邊個可以保證我可以堅持直到我見耶穌嗰時候呢？係咪靠我哋自己呢？親愛弟兄姊妹，如果最尾靠嘅係我哋嘅決心、我哋嘅熱心、愛心、忠心，咁我哋就冇一個人可以行到終點㗎啦。你諗下耶穌基督嘅使徒，你諗下彼得，你諗下其他嘅門徒，喺耶穌釘十字架嘅時候，係彼得一個否認耶穌，但係仲有10個係走㗎，仲有9個。9個係走晒啊，得返約翰同耶穌行到十字架嘅。如果你要俾決心、熱心、愛心、忠心，我哋冇一個人可以站立得穩，啱冇？但係我哋感謝上帝，頭先我哋聽嘅嗰段經文不斷重複嘅，耶穌為邊個祈禱？為他們。耶穌為嗰啲屬於他嘅人嚟祈禱。所以當我哋諗，我哋要堅持，我哋要堅忍，我哋要順服上帝嘅時候，讓我哋返到耶穌呢段祈禱，去揾到我哋堅持嘅動力。如果冇呢個動力，我哋係堅持唔落去㗎。如果冇呢個理由，我哋係堅持唔到㗎。第一個理由係乜嘢呢？第一個理由係喺耶穌為我哋嘅祈禱入邊，第一個理由係因為我哋係父所賜俾耶穌基督嘅。頭先有一句説話不斷嘅重複，就係你所賜俾我嘅人，啱冇？正如你曾賜他權柄管理凡有血氣嘅，叫他將永生賜俾你所賜俾他的人。第6節又話，你從世上賜給我嘅人，我已經將你嘅名顯明俾與他們。嗱，你睇耶穌唔係咁話，嗰啲選擇跟從我嘅人，我唔係將我嘅名賜俾嗰啲選擇跟從我嘅人，佢而係話，我係將你嘅名顯現俾你父所賜俾我嘅人。嗱，親愛弟兄姊妹，呢個好重要啊！因為我哋嘅救恩唔係從我哋嘅決定開始嘅，我哋嘅救恩係從上帝永恆嘅旨意開始嘅，唔係因為我哋信心捉住耶穌。其實喺捉住耶穌之前，耶穌已經捉住我哋啦。我哋信靠耶穌之前，耶穌已經為我哋死喺十字架。羅馬書5章8節，我哋係會改變㗎，我哋嘅感受會改變㗎，我哋嘅熱心會改變㗎。
但係上帝係唔會改變，上帝嘅旨意唔會改變。所以我哋講聖徒堅忍，第一個根基，第一個原因唔係喺地上發生，而係喺天上發生，喺上帝永恆嘅旨意當中發生，唔係先發生喺我哋嘅心入邊㗎，係發生喺上帝嘅心入邊㗎。上帝將我哋賜俾耶穌呢件事情，確保我哋堅持會一定行到終點。所以今日如果我再問你，你可唔可以？你有唔有把握行到最尾啊？有唔有把握？你個把握邊度嚟啊？神與我哋同在。你嘅把握係咪？因為我係服侍啦，因為我誠心啦，因為我奉獻啦，因為我OK， 你好誠實，你話做唔到10足，你問我，我做多過你喎。咁你多啲啲咯。如果我話我做多過你，所以我覺得我會比你更加有把握行到最尾。嗱，我同你講。呢個答案就係錯嘅咯，係咪？無論邊個同你講，無論邊個同你講，你梗係啦，你咁爛都冇讀聖經啊！你會分多啲人一嚟試，你就算你會分多啲，係。你明白我意思冇？如果我哋話我哋堅持落去係因為我做得好好，因為我點樣，因為我點樣，個問題到最尾。如果係靠我哋自己，我哋可能會失去㗎，因為我哋會改變。我哋會改變㗎，啱。但係上帝唔會改變。嗱，但係淨係知道上帝唔會改變，淨係知道上帝揀選我哋，亦都唔夠支持我哋繼續堅忍到底嘅，因為我哋依然活喺一個充滿試探、軟弱、戰爭嘅世界。我哋唔可以淨係知道上帝嗰度保守，跟住一下跳到終點，跟住講係咁噶啦，唔夠噶，唔夠。上帝好有慈愛憐憫，唔係因為上帝唔夠，係因為我哋唔夠，我哋會忘記噶。所以第二個部分，我哋睇到耶穌喺佢嘅祈禱入邊，特別佢不斷嘅為我哋祈禱，啱冇？第7章11節，佢話：父啊，求你因你所賜俾我嘅名保守佢哋。嗱，耶穌唔係咁祈禱話，求你叫佢哋自己有能力保守自己啦。求你堅固佢哋，叫佢哋自己保守自己啦，叫佢哋自己企得穩啦。唔係，耶穌話：求你自己，求你親自保守佢。接着耶穌又點話呢？我與他們同在的時候，因你所賜俾我嘅名，保守了佢們，保守了他們，我也護衛了他們。其中除咗那滅亡之子，沒有一個滅亡嘅。耶穌嘅意思係除咗猶大，佢哋11個我都保守到底。親愛弟兄姊妹，呢12個門徒，冇講猶大啦，11個門徒，點解佢哋可以跟隨耶穌3年半呢？係咪因為佢哋特別叻啊？唔係。係咪因為佢哋願意拋棄所有跟從耶穌啊？係咪因為佢哋特別屬靈啊？唔係。如果我哋讀福音書，你就會知道佢哋唔係啊！佢哋好似我哋咁樣，或者講我哋好似佢哋咁樣，佢哋成日軟弱噶，佢哋成日爭噶，邊個大邊個細，係咪？有彼此相愛冇？冇噶，佢哋成日好蠢噶。耶穌成日講：我唔係話咗俾你聽咩？
我咪講咗咩？又問，有時候我啱先講，你諗下耶穌被出賣嗰一夜，佢啱幫佢哋洗腳，跟住先同佢哋講：你哋要效法我，要彼此相愛。耶穌攞起餅嚟祝謝咗，分咗聖餐，即刻佢哋轉頭就爭邊個大。喂，我應該食大嚿啲。咩啊？你咩？做咩你食大嚿啲啊？你好偉大咩？你好巴閉啊？你明白冇？啱講啫。耶穌帶佢哋去客西馬尼，你為我祈禱啦。瞓覺，轉個圈翻嚟啫。瞓真係好瞓。虔誠，真係好虔誠喎！祈禱到唔會喐噶嘛。喺十字架嘅時候，全部都走低，全部都劈低耶穌走咗，啱唔啱？點解佢哋可以留低？唔係因為佢哋幾咁堅持，係因為耶穌保守佢哋。同樣啊，今日我哋都曾經跌倒過，或者唔好講曾經，我哋唔單止曾經跌倒過，我哋將來都會跌倒㗎。我哋唔單止曾經懷疑過，聽日可能我哋都有其他嘅新嘅事會懷疑上帝啦。我哋曾經軟弱過，可能陣間出去就同人嗌霎㗎啦。做咩你唔再後翻？我應該坐你車嘛？點解坐你車嘅？唔想坐你車喎，我想坐你車。唔帶我食炒粉嘅。有冇親愛弟兄姊妹？我哋係好軟弱㗎。但係我哋嘅好消息係乜嘢？我哋嘅好消息係上帝冇放棄我哋，耶穌冇放棄我哋。當我哋講到聖徒堅忍嘅時候，唔係話上帝睇到我哋喺海入邊跌落海嗰度掙扎，跟住上帝喺嗰度講加油加油，唔係。當彼得跌落海嘅時候，佢講主啊救我！耶穌點啊？一手擳上嚟。耶穌冇話知死咧，有唔有咁啊？耶穌保守佢啱。咩時候你會嗌主啊救我咧？跌倒，渴望，更加係喺當我哋犯罪嘅時候。你唔好諗住犯罪一定係殺人放火點樣大嘴。有時心入邊一啲嘅不滿，發啲一啲嘅牢騷，其實我哋得罪上帝。喺嗰個時候，我哋就可以嗌主啊救我，唔需要等噶。有時我哋嬲人係咪？有時我嬲佢3日過後啦，等我3日我至嚟祈禱啱冇？你知道點解冇？點解我哋會咁啊？我嬲一個人，跟住我唔會嚟祈禱嘅。啊！嬲完先，嬲飽咗先。嬲到冇氣嬲。我同你講，我哋嘅心比萬物仲有詭詐。點解我哋嬲一個人3日過後，我哋只可以嚟祈禱咧？係因為我嬲佢嘅時候，我知道我得罪上帝。做咩我3日過後先嚟祈禱咧？係因為我認為3日過後我氣消咗，我冇犯錯啊！我先嚟見你，我同你講，因為我自己解決咗我嘅問題，我已經唔嬲佢咗噶啦。第3日咗啦，我冇嬲佢咗，所以我係冇問題噶，我可以嚟到上帝面前，你明白冇？自己呃自己，唔係或者講我係靠自己嚟到上帝面前噶。我哋係可能冇咁嘅意識，但係我哋潛意識係點就係話俾我哋聽咁樣。你做錯事嘅時候，我哋唔會當下講耶穌救我，我哋會等啊，等我變得好啲先，等我氣消咗先，等我開始煮飯先，等我開始返屋企先，等我變得好啲，我就嚟到上帝面前。所以尋日有一個問題嘛，係咪？有啲人覺得
我唔夠好，所以我唔敢嚟耶穌面前，就因為佢唔明白福音嘛，就因為佢唔明白耶穌從來唔係因為我哋變得好，佢先接納我哋，係因為我哋做罪人嘅時候，佢已經為我哋死。所以我哋話聖徒嘅堅忍，點解我哋會堅持落去？唔係因為我做得好，所以我要做得更好。好多時候我哋堅持係喺我哋做得唔好開始嘅。你今次做唔好，又發脾氣啦。聽日咧，你點樣激勵你自己講我要改過？即係點樣求神帶領？有時求神帶領我哋都會好無奈㗎喎。主啊，我都唔想啊，不過你愛咁咪咁咯，係咪？好無奈㗎，鬼叫你係上帝咩？我冇辦法㗎。但係呢個唔係聖徒堅忍我講嗰個，聖徒堅忍講係主動啊。聖徒堅忍係講帶着一種主動出擊、盼望愛改變嘛。點樣應用喺我哋生命咧？生活入邊，簡單嚟講，就係因為我知道我而家嘅失敗，通通2000年前已經釘喺耶穌嘅身上，係耶穌俾咗我一次新嘅機會，重新嚟過。我而家發脾氣，唔係我聽日先悔改，唔係我下一次唔係發脾氣，我係而家。而家我靠主啊救我，我想脫離呢個發脾氣嘅壞習慣。我而家就求你，我而家就求你赦免我，我而家就求你改變我。而家唔係聽日，唔係下一次，因為我哋知道耶穌托住我哋。聖經話耶穌而家復活喺上帝嘅右邊，不斷為我哋祈禱，啱冇？喺約翰17章20節，佢話：我唔單止為呢啲人祈禱，即係佢11個門徒，我仲為嗰啲聽佢嘅説話而信我嘅人祈禱。當耶穌作呢個祈禱嘅時候係2000幾年前，但係耶穌祈禱嘅時候已經將你我放喺佢嘅心入邊。而且係持續咁嘅為我哋祈禱。耶穌唔單止認識彼得，耶穌亦都認識我哋。當我哋嘅祈禱軟弱嘅時候，佢喺天上嘅祈禱從來冇軟弱過。當我哋嘅信心搖動嘅時候，佢喺天上嘅祈禱從來冇停止。呢個就係點解我哋可以堅持到底。點解我哋可以每次失敗嗰日可以轉翻嚟睇住耶穌話我願意再試一擺？因為我知道我咁嘅堅持係唔會失敗。所謂唔會失敗，唔係話你一定會做得好，而係你會一直持續咁嘅做落去。你做咗，原諒佢，聽日又嘈交，失敗咗，係咪？可唔可以再做多一擺？再原諒佢一擺？愛嘅，繼續努力啦，加油啦！你會加油冇？睇到我啲忽樣，有貴咗啦，係咪？冇睇我個樣，睇耶穌個樣。耶穌跪喺父上帝邊皮，為我哋祈禱。我知道我一定會變成耶穌咁。所以我哋嘅悔改唔係好無奈㗎，係好積極。又我知道我一定有一日會變成耶穌咁嘅樣，因為耶穌保守我，係因為耶穌冇放開我哋嘅手。所以而家我哋呢度睇到，所謂相信耶穌保守我哋，令到我哋堅持到底，唔代表我哋咩都唔使做，等耶穌去做。反而因為相信耶穌會保守我哋，會激發我哋繼續
堅持落去，繼續成聖，繼續操練，繼續克服我哋自己嘅罪，繼續抵擋誘惑，繼續努力，好似保羅所講嘅，努力去做成我哋得救嘅功夫，繼續努力嘅去結果子，唔係因為我哋想，唔係因為我哋害怕交賬，你攞咩嚟交啊？唔係，而係因為我哋知道耶穌不斷為我哋祈禱，我哋知道耶穌生命喺我哋入邊，我哋知道不斷嘅得到更新。嗱，呢個就係我最尾一個部分要講噶。我哋喺每一日嘅生活入邊，點樣喺耶穌嗰度得到能力去持續更新呢？持續成聖，持續嘅去堅持落去呢？嗱，喺第17節耶穌咁話，耶穌嘅祈禱咁講：求你用真理使他們成聖，你嘅道就是真理。嗱，上帝保守人嘅方式，上帝令到我哋堅持嘅方法，其實唔係嗰啲神秘秘嘅經歷，唔係嗰啲你喺呢度坐下，飛有咩特別嘅感受、特別嘅感覺或者特別嘅經歷啊？唔係噶，聖經耶穌嘅祈禱話：上帝用真理使我哋成聖。真理係邊個工作？真理係聖靈嘅工作，啱冇？尋日我哋睇過，聖靈嚟叫我哋進入真理。所以我哋成聖堅持嘅第三個原因，或者講第三個動力，係因為如今聖靈住喺我哋入邊。聖靈係邊一個聖靈啊？聖靈聖經點樣形容咧？保惠師。聖靈有一個好重要嘅工作，就係使耶穌基督從死裏復活嘅靈。耶穌可以從死裏復活，係聖靈喺佢身上所作嘅工作，係聖靈叫耶穌再一次活過嚟。所以聖靈係做咩工啊？叫死人翻生噶。如果佢可以叫死人翻生，佢可唔可以改變你發脾氣啊？可唔可以啊？可以。死人翻生都做得到，改一改你發脾氣做唔到？你明我意思嗎？呢聖靈用佢嘅說話，聖靈用上帝嘅說話嚟塑造我哋，責備我哋，更新我哋，有時話俾我哋聽邊啲做啱，邊啲做唔啱，啱冇？所以第一個聖靈用嘅方法就係用上帝嘅說話，我哋講聖道。我俾你三個聖吓，呢個係我哋三個聖。聖靈點樣改變我哋？點樣喺我哋身邊做工？三個聖，第一個聖道，用上帝嘅說話。透過乜嘢？透過讀經，透過查經學習，包括敬拜、祈禱，呢個都係聖靈接着上帝嘅說話嚟到塑造我哋，嚟到幫助我哋，嚟到提點我哋，嚟到教導我哋點樣堅持落去，應該做乜嘢嘢，應該點樣做啱嘅決定。第二，聖靈接着聖禮，將福音活喺我哋面前，活畫，即係將福音再一次呈現喺我哋面前。嗱，聖經尋日我哋都有講到啦，聖禮兩個好重要嘅聖禮，一個係聖餐，一個係洗禮，兩個都有咁樣嘅功能，將耶穌基督嘅福音透過見得到嘅嘢，再一次，我用呢個字表演出嚟。透過食聖餐，我哋睇到個餅被擘開嘅時候，我哋睇到我哋，或者講佢提醒我哋耶穌嘅身體都為我哋擘開。當我哋領受呢個杯嘅時候，我哋可以睇，我哋可以相信耶穌嘅血為我哋流。但係你唔係淨係睇啫嘛，你攞住嗰嚿餅，攞住嗰個杯睇啫，食係咪？嗱，食提醒我哋乜嘢？我哋全部人食同一個餅，
我哋係一體㗎，係咪？我哋係一家人。飲個杯，話俾你聽咩？你同我身入邊流嘅血都係同一個血嚟㗎，唔係龍的傳人，係耶穌嘅寶血。我哋都係同樣接着耶穌嘅寶血得到赦免，係咪？透過睇得見嘅聖禮，洗禮一樣㗎。無論你用滴禮又好，你用浸禮又好，話俾我哋聽就係、個水潔淨咗我哋嘅，潔淨咗我哋，就好似耶穌用血，耶穌嘅寶血潔淨咗我哋一樣，啱冇？而喺洗禮入邊，你會回答幾個問題㗎，都表明我哋嘅信仰，表明耶穌佢喺我哋身上做嘅嘢。所以我哋講第二，聖靈接着聖禮嚟更新改變。第三，聖靈接着聖徒嚟改變更新。邊個係聖徒啊？所以我需要你，所以我需要你，你明白冇？我需要你，因為呢個就係聖靈用嚟保守我哋、堅守我哋、幫助我哋改變。所以先有不可停止罪。係啊，啱。個不可停止罪唔係同你講一定有時候你出極打卡，如果唔係就踢你出天堂，唔係啊，就因為佢知道冇一個基督徒係可以自己獨立行天路，所以我哋需要教會，唔係教會需要我。唔好諗住我哋好偉大，你知嘛？教會冇咗我啊！冇咗我啊！我同你講啊，我哋要掉翻轉頭嚟，我哋要掉翻轉頭嚟諗，係因為我需要教會，我需要弟兄姊妹嘅扶持，我需要弟兄姊妹嘅提點，甚至乎我需要弟兄姊妹嘅責備。係咪？唔係單單愛咁樣，日日食吃喝玩樂。我唔係講吃喝玩樂唔啱啦。你請我食嘢我都食嘅，不過我需要你提點我。我驚你鬧。冇相干㗎，你驚我鬧，但係我需要啊。明白冇？你睇醫生，你有俾個醫生鬧冇？有啊鬧你係咪甘心明底？第四，仲係俾錢佢？你俾啦。係咪？就係因為你需要俾鬧嘛，因為睇咗醫生唔食藥嘛，係咪？啊叫你戒口唔戒口嘛，你就係去俾佢鬧，就係去俾佢提醒，因為你需要，因為你知道你嘅生命需要佢咁樣嚟對。係啊，愛你至鬧你啦嘛。係啊，所以你睇耶穌喺個祈禱入邊，佢話：正如你曾賜俾他，對唔住。所以我哋咁講，成聖從來就唔係自動發生噶，成聖係要我哋去努力噶。但係我哋呢個努力唔係話我哋靠我哋自己噶，我哋睇到係上帝佢透過佢嘅方式，或者係透過方法嚟幫助我哋成聖噶。我哋成聖，第一係出於聖父喺永恆當中將我哋賜俾耶穌呢件事，所以會唔會一定成功啊？我哋嘅成聖一定成功。點解？做唔到就唔成功咯，好簡單嘅啫。如果我哋成聖，我哋唔可以堅持啦。受虧損嘅唔係我哋，受虧損係上帝，因為佢自己要做嘅佢做唔到，佢揀選嘅人佢做唔到，係咪？所以一定得㗎，我哋。第二，如果我哋喺成聖當中失敗，即係話耶穌嘅祈禱係冇用㗎，
耶穌嘅祈禱只不過講下嘅啫，我真係好想佢哋咁啊！不過鬼叫佢哋咁軟弱咩？唔係噶，耶穌話：父啊，因你嘅名保守佢哋，保守佢哋到底。耶穌嘅祈禱係一定有效。第三，聖靈喺我哋入邊嘅工作。如果聖靈喺我哋入邊工作係半途而廢嘅，咁呢個聖靈就唔會叫做大能嘅聖靈啦。如果係半途而廢，你都唔可以相信將來你會復活，而且永遠活着，因為好可能你復活喺天上活個3-5年咁樣又死咗，唔會㗎，唔會㗎，唔會㗎。聖靈係大能嘅聖靈，佢叫耶穌基督由死裏復活，耶穌就永遠不死㗎啦。既然耶穌永遠不死，我哋都永遠不死。所以而家我哋睇到啊，親愛弟兄姊妹，當我哋講到聖徒嘅堅忍嘅時候，一方面我哋睇到上帝嘅工作，上帝嘅保守，上帝主動嘅恩典，但係同時唔係削弱咗我哋人嘅努力，我哋人嘅責任。反而因為我相信上帝保守我，所以我要繼續追求聖潔。因為上帝會保守我，所以我可以持續選擇信服真理。因為上帝持續保守我，所以我跌倒個口可以再爬返低，係因為上帝喺耶穌基督裏俾我嘅保守，俾我嘅愛，俾我嘅盼望。所以當一個真正重生、真正信主嘅人，佢犯罪過後咧，佢係唔會一直舒服嘅活喺罪中噶。尋日有人問我咁嘅問題，問啱冇？我再講一次，一個真正重生嘅人，佢犯罪。佢會唔會犯罪？會。佢會唔會繼續留喺犯罪嘅情況當中？一直有一段時間。會唔會？但係佢唔會好過㗎。佢嘅日子唔會好過㗎。所謂唔會好過，唔係因為一定要出街俾車撞，唔係。佢心入邊一定會好過㗎。佢心入邊一定掙扎㗎。佢心入邊一定俾聖靈責備㗎。如果有一個人講我信咗主，但係我繼續犯罪，其實我對得起我良心，我日日過生活都冇問題嘅話，咁你應該睇佢未信主。對待一個未信主嘅人點樣樣？掟起咗，傳福音，傳福音，係咪？我哋同出邊人都係咁對㗎。佢未信主，我哋咪更加愛佢，係咪？更加忍耐佢，因為佢未知。聖靈，如果一個人真正嘅重生，聖靈會不斷責備佢，不斷用真理呼喚佢，直到將佢帶返嚟主嘅身邊。所以聖徒嘅堅忍唔係話我哋唔可以跌倒，聖徒嘅堅忍唔係話我哋唔可能犯罪，聖徒嘅堅忍乃係我哋可能跌倒，但係我哋唔會永遠趴喺嗰度，我哋可能偏離，可能離開，或者係可能有時我哋行我哋自己嘅路，但係我哋唔會永遠拒絕上帝。我哋可能會做錯決定，但係我哋唔會滅亡。我哋一直都有機會悔改，返到上帝面前，追求過一個聖潔嘅生活。
所以耶穌喺17章最尾一句説話，佢話：父啊，我在哪裏？願你賜給我嘅人也同我在哪裏。呢個係何等寶貴嘅一句説話！耶穌同上帝話：我喺邊度，你俾我嘅人都會喺邊度。呢個係一個保證嚟嘅。點解我哋可以堅持到底？係因為耶穌保證，我喺邊度，佢哋就會喺邊度。從父神嘅揀選到基督嘅救贖，直到聖靈嘅重生，包括我哋行呢條成聖嘅道路，到最尾我哋嘅終點唔係呢個地上，我哋嘅終點係行到上帝嘅寶座面前，領受上帝預備俾我哋嘅榮耀。我哋會得榮耀，呢個係上帝應許我哋羅馬書第8章28到31節所講，一定會得榮耀。成個救恩都係掌握喺三位一體嘅神手中。親愛弟兄姊妹，堅忍，聖徒堅忍，唔係話俾我哋聽，我哋要多幾堅強，唔係有幾愛有點樣做，而係話俾我哋聽，上帝有幾咁嘅信實，上帝一定會保守我哋到最後。所以親愛弟兄姊妹，有時我哋會見到我哋嘅兒女遠離神。有時我哋會見到我哋嘅配偶軟弱跌倒，有時我哋會見到弟兄姊妹因為罪掙扎，我哋當然會憂傷，我哋當然會難過，但係我哋唔需要絕望，因為真正拯救人唔係我，真正保守人嘅亦都唔係我，係嗰位永遠為我哋祈禱嘅耶穌基督。我哋可以持續將佢哋帶到上帝面前，我哋可以持續用上帝嘅愛，讓上帝嘅愛透過我哋嘅生命繼續愛佢，用上帝嘅愛嚟愛佢，唔係用我自己。我哋可以為佢哋捨己，繼續嘅為佢哋捨己。就算佢將我哋做嘅嘢好似垃圾桶，即係好似垃圾咁掉落垃圾桶，人哋唔稀罕，但係我哋冇損失㗎，因為保守我哋係嗰位信實嘅上帝。佢既然照我哋嘅上帝，既然係信實嘅，佢必要完成呢個工作，直等到耶穌基督再來。呢個就係我哋偉大嘅救恩，呢個就係耶穌為我哋所成就。我哋一齊祈禱，我哋祈禱。主，當你嘅説話光照我哋嘅時候，我哋已經發覺，主有好多時候我哋一啲都唔可以堅持。好多時候我哋睇到我哋自己嘅罪，卻不願意嚟到你面前尋求赦罪嘅恩典。好多時候我哋想靠我哋自己嘅方法，靠我哋自己嘅行為，靠我哋嘅自己嘅悔改，我哋諗住俾自己變得好啲，我哋先嚟揾你，我哋先嚟到你嘅面前，但係卻不知道主啊，喺背後隱藏住你自己浩大嘅恩典。原來
我哋之所以堅持到今日，係因為你先喺我哋生命當中做咗咁偉大嘅工作，以至今日我哋可以持續嘅嚟信靠耶穌基督，堅持嘅行喺呢條聖聖嘅道路當中。因求主，我哋每一個人喺你面前謙卑尋求，我哋求一件事，幫助我哋嘅生命越嚟越彰顯耶穌你嘅榮耀，讓我哋嘅思想、我哋嘅感情、我哋嘅行動越嚟越似耶穌基督，越嚟越似嗰位愛我哋嘅耶穌基督，讓我哋全心全意學習點樣去愛耶穌，點樣愛上帝，以致上帝嘅榮耀喺我哋生命當中越嚟越大，而我哋自己睇我哋自己就越嚟越細，直到你完全嘅充滿，以致我哋永遠嘅可以以你為樂，保守我哋每一個人，奉靠耶穌基督嘅名祈禱。阿們。OK，我哋嘅節目表嘅話咧，11點就會去到退房嘅時間，咁剩翻嘅時間咧係剩翻 what now just Chinese school Yes. just a Chinese school right OK。